身嘅肌肉咧去扭動你嘅身體，一齊 rolling kiwi。哇！好啦，呢個比頭先我更加厲害啊！有啲驚。rolling kiwi 呢個蛙艇係最犀利嘅全身運動嚟嘅喎，係由手到背到腳到腰咧，全部都用到㗎。所以平時如果大家 keep fit 嘅話咧，做蛙艇機咧就最有效嘅。咁所以問下心美，你今年仲想唔想除多件衫嘅 Air 先？我除晒啦，我已經係除晒啦嘛。咁你首先係坐低俾我哋嘅記者朋友影翻張相先啦，準備定試一試我哋部蛙艇機先嚇。好，好啊，咁啊，準備定就緒先啦，都要試一試呢個機。咁啊，一樣就玩快啦。講大聲嘅事實啦，話俾你聽下。佢話點樣影就影一個嘅啫。好啦，唔緊要，收尾呢度現場好多小妹妹支持你嘅，你唔好話我都想落嚟影同你一齊影啊！好啦，影翻張靚相先嚇。咁首先咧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呢一部蛙艇機咧就左右有兩部啦，玩法咧一樣嘅，中間咧就放咗我哋 Sense 嘅金奇異果同埋綠奇異果。陣間兩位咧就要比拼蛙艇啦，好似頭先咁，每彎一下向前咧就可以喺個盒度攞一個奇異果，再放翻落自己白色嘅籃上邊嘅。咁啊，今個回合咧都係1分鐘之內咧攞得最多奇異果為之贏嘅。得冇問題。調轉啦，今次幫下心美啦，心美攞綠奇異果 ，Ella 攞金奇異果。哦，你好心玩嘢㗎係咪啊？頭先我攞走晒啲綠奇異果，剩翻嗰啲金奇異果，你而家叫我你又攞綠奇異果，我都唔想㗎。係啊，好啦，我攞綠奇異果啦。你今次入去單手就不如攞住啲咪先。得，我攞綠仔，冇問題，冇問題係嘛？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預備3、2、1，開始。好啦，你先心理你要歪一下先攞喎，唔係攞咗先歪一下。要將佢攬擺後啲，係啊，咁係㗎啦。哇，好料！嗱，係啦，除咗朋友，我哋除咗係講求快啦同埋技巧之外咧，呢個要攞前啲，我哋都係講求規矩嘅。咁啊，陣間究竟邊一個贏咧？咁啊，你哋去話事㗎咯噃。我見 Ella 你睇，我真係唔忍心咁樣啊！我都想幫佢呢個位。喂，你咪佢阻住啦！啲相影唔到，拉翻後啲先得㗎。真係？係啊，拉後啲啦。好，唔好意思 Ella。係啊。嗱，你呢啲就係蛙完之後攞一個喎。我攞咗。係。跟住嗱，我哋唔係喎，我真係覺得咁樣對女仔唔係幾好咧。你都話日行一善，我幫一幫佢啦，我幫佢攞咁一兩個先。你而家剩翻冚唪唥都係金仔嘅喂，綠仔喺嗰邊。好啦，我幫你。好啦，時間咧就仲有30秒左右啦，但係你好似冇蛙過咁樣嘅喎。飆晒喎！係，今日運動量過剩啊，陣間要食翻幾個 set 奇異果補充翻先得。我幫你，金仔係咪？我忍唔住要出手幫你嘅啦，仲有10秒嘅時間啦，準備10、9，放棄狀態啦，佢哋已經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啦，好，等你落翻嚟先㗎。哇，點啊？原來好耐冇蛙艇啊！哇，點解你又攞咁多嘅？喺你唔留意嘅時候，我已經攞咗好多啦。哇！所以咧，有時咧，就算個籃擺前擺後咧，都唔係重點嚟。係啦，哎呀，重點係現場有男士幫啊嘛，你都知係啊，有你個 gentleman 幫佢啊。正子我現場嘅朋友嗱，覺得 Ella 贏嘅，不如俾掌聲你哋去話事啦。覺得 Ella 贏嘅拍手。好心你哋點啊？你而家揸住個長鏡頭，你個龍友，你睇佢幾開心你？揸住個長鏡頭都可以拍手。係啊，揸住鏡頭嗰種。咁啊，覺得心你贏嘅就拍手咯。哇！點解有乜啲啊？但係我哋講拍手，唔係講尖叫，所以我都係俾 Ella。唔係一齊贏啦，一齊贏啦！唔該曬兩位，好啦，我哋先。呢啲咧陣間打包俾你哋拎翻。好。飆曬汗，會飆曬汗係嘛？呢個真係幾全身嘅喎。呢個真係要，係呢個真係要。好啦，咁啊玩完咧，即係兩個唔同嘅遊戲嘅回合之後咧，相信大家咧都好熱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好熱啦，係啊，好熱啦。咁我哋不如咧，著翻衫先。係，因為我知道跟住落嚟咧，我要攞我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出嚟啊！咩啊？就係咧送獎品俾大家咁樣緊要。係啊，所以我攞定啲問題嚟問大家要啊。冇錯啦，咁心理都講咗啦，陣間咧就要同大家玩下遊戲，玩啲簡單嘅問答遊戲。內容係咩咧？頭先我哋講咗好多關於即係Sense奇異果嘅好處㗎嘛。咁所以我哋陣間咧就會咧問翻大家頭先我哋講過嘅內容。咁你哋如果答得啱，佢收又快嘅話咧，咁我哋嘅現場嘅朋友咧就俾支咪你哋啦。答中問題就有驚喜禮品攞㗎啦。不過不如俾少少 tips 佢哋先啦。好啊，好啊。開始問問題之前，不如我哋講下頭先咧我哋講過 Sense 奇異果有啲咩好處。好啊。
等大家再次記得翻。我記得頭先我講過咧，就入邊咧有豐富嘅鈣質，而鈣質咧可以咧穩定情緒。如果你生活好緊張啦，朝頭早食一個有鈣質嘅 Sainsbury 嘅奇異果之後咧，咁啊你嗰日咧都會覺得自己成個人都開心啲㗎。而夜晚黑食完之後咧，就可以令你更加放鬆，瞓覺啊、睡眠質素咧都會有改善㗎噃。係啦 ，Ella 咧。咁咧 Sainsbury 嘅奇異果咧，佢擁有2個橙咁多嘅份量嘅維他命 C。咁所以你只要食一個呢個奇異果咧，就等於吸收咗2個橙嘅維他命 C。咁對我哋繁忙嘅都市人嚟講咧，攝取維他命 C 係一個好好嘅 source 嚟嘅。係啊，咁當然最重要啦，我覺得咧係咧，對於男士女士都好啦，我哋希望咧梗係要越嚟越後生啊嘛。咁啊抗氧化咧就係最好啦。咁啊 Sainsbury 裏邊咧亦都有好多抗氧化嘅物質啦，係啦，我哋食完之後咧可以青春常駐。冇錯，所以大家要食多啲咧個 Sainsbury 嘅紐西蘭奇異果啦。我都俾咗 tips 啦，其實係記住一句入邊。好，所以呢個時候不如開始我哋嘅問答遊戲，現場嘅朋友準備定你哋嘅手同埋準備你哋個口答我哋問題嘅答案啦。係，女仔先啦 ，Ella 問第一個問題先啦。第一個問題就好簡單嘅啫 ，Sainsbury 嘅奇異果係嚟自邊一個國家？哇！你想知啦，放低手邊度 ？Ella， 我已經見到戴眼鏡嗰個哥哥。係啊，呢位係新西蘭，紐西蘭、新西蘭係啱嘅。紐西蘭你都講到新西蘭，你係犀利嘅，抵送俾佢，抵送俾佢，做嘢品喎。好嘢。好，咁係第二個問題啦。好，我個問題咧就係咧，開頭咧我哋講咗咧 Sainsbury 嘅紐西蘭金仔同綠仔嘅分別嘅，大家講出一樣就得啦。個分別係乜嘢？嗰個小妹妹戴眼鏡小妹妹，金仔同埋綠仔嘅分別。佢個名，一個金色，一個金色，一個綠色。啱啊！不如問多嘅金色同埋標籤咪綠色，大家認住就得啦。問多一個，講多一個個分別好冇？哎呀，嗰邊有小妹妹你又識啊？你係唔係啊？嗌出嚟啊！你係咪想 Vivi 咋？咩話？哦，咁就啱啊！冇錯，因為係好得意，因為金仔金色咧係咧鮮甜啦，多汁啲嘅。咁而綠仔咧就係咧有層次嘅味道，係酸中帶甜嘅，所以小妹妹都識我好犀利㗎。咁啊，不如再我答多一個啊，關於我哋 Sainsbury 金仔綠仔嘅分別嘅，喺外形嘅，外形有咩唔同？好，嗰個係嗰位小姐靚太啊，嗰位靚太係戴眼鏡嘅靚太，外形有咩分別咧？金仔同綠仔？綠仔係圓形嘅，金仔係水滴形嘅。哇！有禮物啦，係啊！好啦，你要記住喎，綠仔係有毛喎，金仔係 shave 咗冇毛嘅嚇，係啦，滑啲嘅，滑啲嘅，係啦。好啦，第三條問題俾我哋請 Ella 問一問啊。第三條問題就係咧 ，Sainsbury 紐西蘭奇異果啊，有咁多種常見水果之中嘅營養價值最高嘅水果嚟喎。咁到底有幾豐富咧？請你哋咧講出其中一種嘅營養啊。頭先我哋講咗好多㗎啦，好多啊！哎呀，嗰個女仔係啊。果揀呢2個橙。得呢2個橙嘅。維他命 C。係啊！好嘢啊！犀利啊！可以問多一個人答啊！除咗啲咩營養，頭先我講過維他命 C 之餘咧，頭先收你講過女士靚嘅時候需要抗啲乜嘢咧？係啊！喺嗰度嗰位女士，哇！你好需唔係你唔需要啊？啊唔係好需要啊？唔係唔需要啊？究竟需要啲咩咧？你先答我先。抗氧化。抗氧化。啱啊！抗氧化。係啊！好勁。不如問多一個朋友啊！除咗抗氧化之外咧，有啲係低嘅。我哋香港人好中意呢啲嘅，智商啊！唔係，咩？即係你話個奇異果裏邊有咩低啊？有啲嘢低嘅。有咩低啊？好中意嘅。有咩咧？有冇人知？咩低？佢有男士答啦，各位女士咧，女士就係低卡路里。低卡路里。低卡路里同低脂都啱嘅。呢個女仔係低音。低卡路里。好低音啊！呢個好嘢喎，佢哋全部都知道喎。係啊，咁啊，第4條問題收尾啦。頭先有人講過下，我哋當送分問多一次，睇下唔識得答先。嗱，我問你，每日食2個 Sainsbury 嘅紐西蘭奇異果就可以提供人體每日所需嘅幾多分之一嘅營養咧？幾多分之一？幾多分之一？嚇 ，OK， 係舉手答。好，頭先講過唔好多數目字啫。嗰個係嗰個，啲女仔 K 手勢喎。係啊，講埋出嚟啦。3分之一啦！好啦，咁Ella問埋最後一條問題啦。好，咁呢條問題就係咧，每日只要食2
2個 Sainsbury 嘅紐西蘭奇異果咧，就可以提供人體所需。呢個我答1/3，好嘢！小金章，你做乜執我口水俾啫？你唔明㗎啦。你中意跟我想再問多次，睇下反應有冇咁好啊嘛。咁啊，見大家已經答咗，我問第二條啦。咁最後一條問題就係咧，研究啊證實 Sainsbury 奇異果咧，佢係有好多好處嘅。咁例如係啲乜嘢咧？咁樣可唔可以答到我咧？好啦，頭先阿森美話佢最緊要呢輪好需要嘅咧，琴晚又唔知點樣。係啊，琴晚係啊，有冇啊？琴晚啲嘢你2樓朋友啊，哇！嗰個小妹妹啊，你睇下出嚟小妹妹，我哋揾陣間落嚟攞翻個禮物喎。係咩啊？係啊。係咪好扁？哦，搶嘅蠕動係咪你意思係？我完全 get 到個意思啊！我又送禮物上面俾你。我哋頭先咧好即係同大家解釋個 Sainsbury 嘅金仔同綠仔之餘咧，連2樓嘅朋友都知道我哋 Sainsbury 奇異果有幾厲害喎。係啦，3樓都有想答㗎，係咪啊？3樓啊，不過太遠聽唔到你講咩，下次啦，落翻嚟。係啊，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知道咧，大家都原來都係我哋 Sainsbury 紐西蘭奇異果嘅粉絲朋友啦。咁所以咧，呢個時候亦都希望大家咧陣間完咗我哋呢個活動之後咧，我哋去到6點鐘咧都會有好多嘅攤位遊戲同埋可以試食。晚上我哋 Sainsbury 金仔同綠仔究竟有幾好味，有幾多汁，幾有層次，同埋幾有維他命啊！幾出盡到呢個腸臟蠕動。係啊，睇住健康嘛。係啦，咁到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要請翻咧就係我哋 Sainsbury 紐西蘭奇異果國際行銷公司亞洲區總經理鮑海文先生 Kevin 上台啦，仲有我哋2位 Sainsbury 嘅健康大使 Ella 森美，仲有金仔綠仔，我哋一齊影翻張大合照啦。好啦，咁啊請出金仔同埋綠仔，仲有我哋 Ella 啦、森美同埋 Kevin 咧影翻張大合照先。頭先咧 Ella 森美咧都分享咗好多關於我哋 Sainsbury 紐西蘭奇異果嘅好處之餘咧，其實都做咗好多運動啦，喺度都要多謝咧 Fitbox 提供健身器材，仲要多謝皇室堡提供場地，令到我哋嘅活動能夠順利舉行㗎。亦都多謝咁多位現場觀眾同我哋頭先玩啲遊戲啦，同埋嚟支持我哋。我哋嘅嘉年華會咧會繼續去到今晚6點鐘，大家可以參加我哋場內嘅健體挑戰賽，互相進行比試，贏取呢個限量精美嘅 Sainsbury 奇異果禮品。另外亦都可以去到試食攤位嗰度咧，就試一試我哋 Sainsbury 金仔綠仔奇異果究竟有幾好味啦。Thank you，唔該晒，唔該晒金仔綠仔 ，Thanks Kevin，唔該晒 Kevin。好啦，呢個時候不如請阿 Ella 同埋森美都同我哋全部朋友影翻兩張相先。咁咧，聽日咧，我哋呢一度咧仲邀請咗嚟自香港體育學院嘅精英運動員莫婉瑩、李建輝同埋鄭子文喺下晝1點鐘咧係進行武術表演嘅。咁而 Sainsbury 嘅健康大使巨聲二幫嘅隊長 Penny 陳國峰，仲有功夫新星嘅何佩瑩 Andy 咧，亦都會喺下晝3點鐘現身。另外，香港道教兒童會特顯紀念中學花式跳繩隊咧，仲喺下晝5點鐘進行表演啦。一連串嘅活動相當之豐富啊，所以大家繼續咧，聽日要嚟到皇室堡呢一度繼續參與 Sainsbury 成皇室堡2012健康樂活全城啟動，聽日再同大家見面啦。